各位好，hello，冇錯啊，今日就係嚟佐敦買金啊，不過你睇下天色已漸沉，天色已漸沉，落日如霧燈，咁即係6點幾，我買唔到今日，因為好月色咧係收5點鐘，咁所以我哋今日只能夠去到邊咧，就係周大福啦，我哋 Let's go。好，佢嘅金粒價咧係47,110蚊啦，而佢嘅飾金價咧係53,040蚊。喺佢金價跌咗嘅時候，我就好想供金會啦 ！Oh my god！你睇下，供一條半年攞走佢，係咪呢件事好爽呢？佢一路跌，咁一路供，咁咪又賺咯！哇！我諗起都開心。新店特別好嘅，即係多款揀嘅啫。你睇下，哇！呢度一個款，哇！呢度一個款。呢度有一個款馬蓮，我買咗好多粒咯喎，好啦，我決定都係買呢個啦，呢個好似未買過啊，好啦，俾錢，Go！咁我今日咧總共就俾咗1272蚊，買咗1克黃金，即係2分7啦。好啦，中意片嘅朋友記得俾 like 同訂閱，多謝晒，拜拜。